因為呢個燈光超級勁咯，你見到我之前個鑽石都不妨炒咗佢啊！因為之前個鑽石超勁啦，你睇下手上呢個，一嘢可以打死一個5 level。其實呢個係，OK， 對唔住，我以為我自己冇錄影片。喂，你會唔會擺喺學校啊？你公路聽？冇啊，喺屋企㗎。OK， 我希望隱藏 boss 冇出現啦。因為我頭先去咗噴水城打，所以我而家把劍超勁。噴水城啲怪60，唔係625同埋650，超勁，同埋去咗火山島。因為其實側邊呢有個人保護住我嘅，如果唔係我早就死咗啦。冇咗喎，B B。咁大鑊！之前成日帶翻學嘅喎，記得你。係。不過叫你擺喺咩嗰度喎？帶喎。OK， 我而家去再勁啲嘅地方啦，係海洋堡壘。如果有人去到2海嘅就可以話俾我聽，或者3海我真係當佢勁啊，超勁！因為2海嗰啲人呢，好似係全部嗰啲敵人啊，都係會有技能，即係例如我呢個閃電技能啊，呢個啦，即係呢個燈光啊，係嘛，全部都有，唔係講笑。準備到海洋堡壘啦！揾到啦！係咩？俾我睇下。邊本啊？係啊。有2本喎。印得比較淺色嘅 ABC。哦，即係呢個。係。大鑊！我打佢100幾滴血，都唔係我嘅對手。level up 咯，73。英文我教俾英文書度好唔好？好。聽日着咩衫？我諗下，校服啊，加上我而家錄緊影片。聽日着校服啊？係啊，星期4啊嘛。再用嘅。燈光已經變咗到76咯。中咗啊？而家考咗嘅咩？900幾蚊2重腿啊！咁冇買啊，考咗。睇下幾多錢？3萬唔要。係啊，啱呢度有個渣怪，咁樣可以打到佢。同埋我想講呢招咧，我覺得超難用呢對上。冇用。呢招我覺得易用好多，上面呢個 nice ray， 我再用啊！level up 74 level， 因為有可能好多人都問我點解，可能會有好多人問我，謙遊戲解說啊，唔係謙講錯嘢啦，我唔會嗌咗個嘢出嚟，因為好多人會問我點解你而家先74 level 就會去咗120度嘅，
其實因為呢，之前呢，我更早啊係20幾 level 都嚟呢度嘅，都係嚟呢度，所以打怪，所以唔夠一個星期就已經係由20幾 level 到70幾啦。同埋我想講就係尋日呢嗰個考試周啊，你知唔知點解個考試周呢都會升到級啊？我溫完習就可以溫。要食生果喎。我睇下有冇啲乜嘢。3點有乜天啊？你食唔食啊？如果唔食，好飽。O OK，你媽你食唔食橙啊？唔食。你唔食啊？你想唔想？如果有人留言嘅話呢，可以有人留言，可能叫我去其他更好嘅島，例如可樂島啊或者監獄啊，我都會去嘅。雖然我好少去嗰度打怪。點解佢話想要呢個人嘅？而家真係想要我。想要呢個人，好多想要。咁樣更好。就呢啲啦。大鑊！我唔可以撳錯位置。Oh no！又要返去慢慢打啦。咩事啊？到底咩事啊？我個遙控壞咗啊！咁嘅 ，OK 啊，好啊 ，OK。Oh no！佢去咗噴水城，唔搞啊唔搞。雖然我去噴水城打過怪物嘅。即係又可以用一個新嘅技能咯。咦，我呢個，好勁！就最後一個係天空光速兔狸，我個名咩事啊？芝加哥喎。我唔理啦，唔理先。佢入去 Apple 啊，我覺得 Apple 好大間嘅，啲人衝入去搶晒 Apple 啲嘢啊，打下啲玻璃啊，噴晒。Oh my！有啊，跟住入去打。又要行返去先。跟住跌晒。乜咁難打嘅無啦啦？我知啊，我終於知啊！去咗另外一邊。飛落海。我覺得呢個好靚啊 ！OK，我瘋狂用技，睇下跌落海跌到點樣，跟住再用另一個，都用完。你又跌咗落街啦！係時候要升下嗰個血量啦。即係防禦70級，
因為糯米糍咧，正常嚟講咧，我未有買手嘅。佢又有桂味喎，桂味先對。打唔到。桂味都幾難。桂味唔止兩日，桂味先係來。我覺得大陸啊，我早嗰2日打翻去，嗰啲惠先有。大陸喎，咁又香港有，佢而家可以攞嘅喎。喺側邊用，因為我試過呢反方向用咧，佢又唔知點解同我打咗去邊。你話佢細，佢又唔係細，大佢又唔係大，全部都中中挺挺。係啊。呢個價錢我咪知道。一嚟到，我諗真係喎，你咁啊，而家35蚊塊，啲分錢。咩事啊？唔理啦，去第2個城啊！我覺得呢個城咧有啲難打，咁我去嗰個村啦。即係而家要去海盜村咪住先，海盜村唔使咁去。佢嗰個假髮真係，對唔住，真係。O.K. 去咗啦。好似啊，但係小姐個頭。哇！假？假髮真係好似喎。佢買陳麗明之後，又好笑喎。係時候咧要去做任務啦，做嗰個支線。O.K. 咩事啊佢？4、5、6嘢。佢喺側邊，因為呢把劍個方向係咁嘅。的確。等陣，用錯咗。我覺得好搞笑啊！呢個人。啲人講幫我嘅，我睇下佢喺邊度，跟住死啊！人哋係咪見到我呢把劍太勁，所以佢想我幫佢啊？因為我知道呢把劍係超級勁，你睇下，個外表都超靚啊！OK。
櫃好啲喎。係你咁你抌翻個抌啊，唔抌黑色啊。應該着底嗰個咧。靚仔喺入邊。唔係，我以為佢入邊係水喎。睇下有冇人再講呢嘢？冇。可以代起啊！如果而家去噴水城嘅話，我可以嘅。應該準備可以去抽獎，好似原來咁多錢嘅，我以為我自己超少錢啊！我去一個地方又好打嘅季，又可以拎多錢嘅，就係叢林島啊！大家去咗叢林先啦。我唔剪片啊，好麻煩。跟住我呢個嘢咧，好難剪片。OK 嚟咗啦，點解咁快就打過嘅？之前仲覺得佢好勁添，而家就真係假啦。呢個都可以接受，因為太簡單啦。唔係啊，佢係攻擊力快嘅，但係
但係咧，你知唔知道佢打人超級渣？我唔知點解咩弱啊！女嘅打死，哇！上面有呢條嘢啊，好勁㗎喎佢。幾多呢啊佢？有呢條嘢嘅，我唔記得會有喎。我想講啲會俾你睇下，我而家去雲村。佢喺隔離飄啊！係咪嗰個重力嚟㗎？我只知我朋友咧先會有重力㗎啫喎。我朋友有重力喺一個波咁嘅，佢識飛嘅嗰個波，黑色㗎，好搞笑啊！我就係話，我問佢，我喺學校問佢啦。我想講咧，之前咧你咪用一個黑色嘅波咧，嗰個波咧黑色嘅，跟住佢諗咗一諗，跟住佢答我，嗰個重力嚟嘅，咁樣講。好雲村啊！我而家試下去打怪啊，去簡單啲嗰邊，因為勁嗰邊我唔知有幾勁。我冇傷，加上最頂嗰度都要去一去，因為記得有個藍色寶箱。首先喺呢度殺個怪先啦，可以殺嘅都唔算好難，一定殺到啦。呢個比較窄嘅170。唔見咗人嘅，同頭先個血量差唔多，不過比我想象中好殺好多。下面嗰個250 level。建議大家嚟呢度啊，因為呢度咧嗰啲寶箱超多㗎，真係。你睇下，呢度爆炸，我而家就有5萬幾，我睇下唔好買，因為特登嚟呢度㗎，跟住再落返去嗰個雲村。佢掛錯嘢啊！我拍埋呢度嘅就跟住我就唔再拍㗎，因為我今段就拍埋呢度㗎啦。我唔夠膽用果添。算啦，用過啦，再用。啲怪有個好處就係可以升level，升得好快。我成日睇錯咗，原來呢度啲怪係150 level，唔怪之咁渣。點解我睇250 level 嗰啲怪咁
勁，我咪咁渣啫。跟住原來睇150，喂，渣到弱雞啦。但係呢度上面有冇嘢嘅啫？喺度等，上面呢個嘢可以飛，呢個都得。中錯招。哇！發達啦，考完試啦，中意點玩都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拜拜觀眾。